我係蘇少少。Yo Billy。係啦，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啟德新開嘅呢個 The Gundam Base。神高達。勁大隻咯！我哋入去睇下咩啊？唔到好。Gundam Base 咧，先後已經喺中國大陸、韓國、泰國等等嘅地方設立分店噶啦。而今次咧，終於嚟到香港啦！香港官方旗艦店咧，店鋪面積係超過4500平方尺噶。店鋪裏邊仲發售超過100款高達模型，你可以買高達，有主題展覽睇，有工作坊去製作體驗啦，仲有埋周邊商品賣喎。哇，真係正啊！首先咧喺個大門口已經會見到噶啦，有一個1.8米高嘅 RX782元祖高達蠟像啊！咁佢原來咧佢藍白色嘅配色咧係象徵住 Gundam Base 嘅品牌嘅特別配色嚟噶。如果大家有去過日本東京台場嘅 Gundam Base 咧，嗰度係有一座21.7米高嘅獨角獸高達噶，完全係全球嘅高達迷嘅朝聖之地啊！而上海咧都有一個18米高嘅自由高達蠟像噶，亦都係一個人氣嘅地標嚟嘅。另外今次最震撼、最標誌性嘅就係1比2嘅 God Gundam 啊！喺個蠟像嘅背面咧，仲設有咧一個有層次啦漸變式嘅日輪特效，重現翻動畫裏邊嘅經典動作。喺設計方面咧，日輪咧係用咗半透明嘅物料，咁係特登嘅喎。聽講咧喺日頭嘅時候睇咧，啲自然光就會穿過咗日輪，令到成個畫面咧係非常之有震撼力㗎。旗艦店裏邊咧係設有高達發展歷史回顧展，展出咗自1979年以嚟歷代嘅機動戰士高達系列嘅主角機體。而作為香港首店咧，係特登加入咗啲本地元素喺裏邊㗎，例如咧喺高達嘅情景模型裏邊，特登用咗一啲香港嘅景點作為背景，令到我哋本地嘅 fans 咧係更加有親切感㗎。哦，呢個我知啊，佢係用香港場景嚟整出嚟嘅咯。好型喎，佢砌到。但係我即刻覺得其實有啲恐怖咯，即係如果香港打到咁嘅話，召喚晒咁多隻出嚟喎，大佬。哦，呢個係太空館文化中心，我而家先睇到啫喎。因為我一路留意緊後面嗰啲字啊。啊，係喎，佢有一塊牌咧，藍色嗰塊寫住高達基地添。係啊，你 Gundam Base 啊，一入嚟就有啲咁型嘅嘢睇。呢個係鏡子水毛啊，完全金色，又係有個日輪喺個底度。神高達啊嘛，正標配。呢啲係咪大概50蚊一隻啊？你又想？唔係咩咩？應該就唔係想睇啦。下喎。喺嗰邊，喺另外一邊，我哋等過去睇。好型喎，其實呢啲其實好細緻喎，已經做到。好似話呢度其實係有個位係可以睇到佢生產高達。呢度咧係元祖高達出過嘅所有，我諗呢個大部分嘅。我有砌過呢隻，我認得。大隻嘅型好多 detail 勁多咯，即係講緊一有對比之下。呢隻都好靚喎。呢隻係獨角獸啊！我最中意嘅系列啊，00啊，型到黐線。我入坑之作啊 ，shit！ 但係我電影版未睇啊，大家唔好劇透我住先，我未睇啊喂。啱啱就係想講話，我呢個冇見過。Turn A 啊嘛，我都冇睇到，我都淨係睇咗頭1、2集。設計上我都好少見到咁樣嘅。係啊，但係佢係型嘅，同埋咧喺呢個 PVP 入邊咧，我係近戰好中意用佢嘅。幾得意！我發現到啦，呢隻我有砌過。你係好中意砌元祖高達嘅？經常係啊，易砌。係咪易啲㗎？其實我覺得係咯，俾我感覺係。起碼知道個樣係點樣嘛？係呢個真。W 啊，型啊 W，但係我都係冇睇晒，淨係睇咗大半咯。呢個就係神作啦，呢個馬巴托斯。真㗎嘛 ，Netflix 嗰套係嘛？都近代作咯，而且佢係幾悲情嘅，我覺得值得睇下。即係作為呢個，佢唔係好Gundam派嘅，佢係好現實派。呢個我有介紹過嘅，其中一條片，大家揾翻嚟睇。你有睇我唔講啦。係啦，要同大家介紹下咧，呢個 Wing Gundam咧係得香港呢度先有得賣嘅，就係限定嚟㗎。粉紅色幾型喎，其實粉紅色黑色㗎嘛。黑同粉紅 Blackpink 正。Blackpink 唔係咩？啱唔係咩？冇講錯啊！但係我好想知個實物係點。揾下先。好好奇。然後呢盒咧就係第2個呢度嘅限定啦，都係呢個基地限定色嚟嘅，都係得呢度先有賣嘅咋。認住佢。Gundam Base Color 有實物喎。藍色、白色，哇，兩隻都係我勁中意嘅顏色。超型啊！我都係中意藍白色嘅人。哇，好正啊！全部都係Gundam Base 色㗎。哎呀，有哈羅啊，得意啊！3款限定得呢度先有賣嘅啫，就係呢一款紅迷惘啊！正啊！我勁中意佢把武士刀。佢係勁適合我哋新手砌咯，應該係比較簡單嘅 MG。新手。係就係我。咁其實佢都係用黑色同粉紅色為主咧，其實同啱啱 Blackpink 嗰款係有啲似嘅喎。啊，型到黐線啊！
哇，好靚！呢兩隻色拍埋一齊好夾。好型啊！我最中意嘅系列00啲機體真係好靚啊，好型啊！勁靚咯00爆技嘅時候啊，佢成個00係變咗做透明喎，你睇下，連後面正常版都變透明。哇！呢個好靚，自護變成咁啊！哇，透明 feel 喎，Freedom 啊，好型啊！呢啲咧係電鍍塗層板啊，型幾多？啲金屬嗰種反光嗰種質地咧，即刻唔同晒咯。哇！呢個好靚喎。係啊，呢個係 V Gundam啊，主角機嚟。估唔到佢同啲金色有咁襯喎。係啊，好型。即刻高貴咗。成件事咧，即刻咧有嗰啲反光咧，冇嗰種塑膠好塑膠嘅感覺。突然間覺得佢貴咗好多，勁迷你咯！我冇見過咁迷你喎。好 Q 喎。係咯，好細隻喎，真係。但係咧，佢細隻得嚟好 detail 喎，睇下佢呢隻。呢隻00，哦，佢比例有啲唔啱，好似好大隻咁樣，見到肌肉咁樣隻腳好似。我中意大頭版多啲。嗱，呢邊個比例我覺得似正翻係合理啲咯。係啊，但係Gundam係咁啊嘛，要有啲特色先至係嗰個系列嚟噶嘛。呢隻啊，我認得佢啊，最近砌咗啊 G-Class。呢一款我新到我未睇咯，但係咧我打呢個Gundam手遊嘅時候係有玩嘅。Destiny 嘅睡衣造型啊，勁 Q 咯，主角大王阿斯娜。好 Q 啊！佢哋，你哋有冇見過咁簡化嘅高達 ？Q 版得好離譜，但係 Q 到好 Q 喎，但係有啲 Q 得過分咗，但係佢好平咯，59啫喎，60蚊咯。佢可以聖誕節抽禮物買兩隻俾你吹手。OK 喎，呢個仲要係好搞笑嘅，呢把遮嚟嘅。唔覺喎，今日惡搞嘅其實全部都惡搞㗎啦。係喎，五酒又有。你得牙醫啊呢個？呢個係咩啊？咁整牙定乜嘢？應該係佢嗰啲浮油炮變咗做其他嘢。幾搞笑嘅。啊，好搞笑啊 ！GM 變咗做推車仔，好搞笑啊！好正啊，渣古。我上面有嘅，上面有。係喎，有喎。幾得意。係幾 Q 嘅。哇！呢個正，中意上色嘅話就可以試呢個啦。系列咁樣。但我想講咧，佢就算未上色咧，都別有一番風味。其實我覺得咁純白幾型咯。係啊，純白都幾靚嘅喎，係。要唔要挑戰下呢啲 size？暫時不要，玩唔掂。係好型嘅喎，呢啲砌完之後真係好有滿足感。其實擺喺屋企都應該幾威嘅，應該個個男仔 friend 如果嚟到嘅話，哇咁樣。我好奇一下，究竟會唔會大嚿啲？其實可能會好砌啲嘢，調翻轉啲嘢，即係冇咁細。我冇砌過咁大嚿，唔知喎。咁就試下啦。聽講係咯，但係我連入邊有骨架嗰啲我都未開始挑戰。試下買一翻盒咯。好驚，好驚，好驚砌唔掂，唔知點算。真係大隻就係型啦，睇莎莎比即係型咗幾多。呢度仲有鉗賣咯，我終於唔使淘寶買。呢度都唔好貴啫。係啊，呢度都好平喎，入門鉗。買晒3隻咯，呢個元祖高達3隻。係咯，佢仲有埋粉紅色，一定係俾女仔。係啊。佢個型啊，究竟呢個係咩系列咧？我第一次見 Freedom 揸實體刀喎。呢個叫飛腳添。係名場面嚟嘅，因為佢隻腳係有印嘅。啊，係喎。係啊，呢個係 Freedom 名場面。呢個係 Seed 入邊最土豪金嘅一隻機，曉。咦？呢
呢個就係高達嘅生產工廠，佢會作嗰個名。咁佢呢度咧就會定期咧會搞一啲工作坊咁樣嘅嘢啦，就教我哋呢啲新手去砌高達嘅。哇！佢呢個其實好簡單喎，真係最基礎喎。喂你，好似有串咗，開始有料到啦，係嘛？老屎忽咁樣係咯。呢個幾多歲啊？8歲以上識砌啊！我平時砌開佢10幾歲㗎。符合你嘅年紀咯，18歲㗎嘛。我啱啱好夠稱砌。喂，我哋入咗嚟呢個工作坊度。啱職員同我哋講話呢個係超級簡單。係啊，佢話連剪都唔使剪咯，話啲水口位係做得好好，可能一拍就斷。唔使膠水，唔使塗裝，唔使膠剪，正，啱晒你砌。寫晒呢度。呢個咧係6歲以上就可以砌啦。哦，啱7歲喎。OK啦，得啦，掂啦。祖立體驗會 version 啊，呢個係。哦，即係應該係俾啲啱啱開始接觸高達嘅人去試下咯。咁你平時有冇睇人砌啊？除咗我。哎呀，正想講。衰鬼。OK。好得意啊！佢呢個說明書係勁迷你嘅咯，但佢又做得好足喎，其實。係咪係覺得我好簡單，好少步驟啊？已經。梗係啦，我即刻覺得我砌呢個簡直大師添啊！一齊。覺得哇輕鬆啊，教翻你啊！係啊，即刻可以做大師啊！我見到呢度現場咧，其實都好多小朋友喺度砌咯，目測應該8歲9歲咁樣，係咯。我對上一次所謂嘅砌高達，我諗應該係我個位歲數嘅時候。我冇印象，我大個咗之後又再有砌。好得意啊！開咗之後咧，第一次見有咁細嘅貼紙咯，平時大張㗎嘛。哇！佢寫明係體驗版嘅 version。我見到我而家個樣，哇！你唔係覺得難啊嘛？唔係，我應該諗緊邊度開始嘅咧？咩點樣係 A1 㗎嘛？我教你 ，OK， 我教你。但係第一步又唔係 A1 嘅喎。開始咯。係 A14喎。佢呢啲咧有分咧 A 就跟翻 A，B 版就跟翻 B 版。哦，所以我要 A14先嘅。係啊，喺 A14度搣出嚟。哦，哇！咁呢啲三角咁點搣啊？就咁推出嚟啊？佢話唔使剪嘅話，就應該徒手拍咯。其實我都第一次咁徒手拍，我覺得有啲過分。喂，師傅，點解人哋小朋友都有剪嘅？我哋冇剪。靚啲咯。為什麼？喂，唔該你啊，謝謝你啊，好好啊。你可以 feel 下個鉗啦，你可以 feel 下個鉗啦。呢個鉗係啱啱話50-60蚊一隻嘅話。我要相信佢，人哋話唔使就唔使，我試下先。我都想試下徒手拍你㗎。係喎，好舒服喎，唔使用剪嘅，真係就咁。過分，我又感受下先。佢甚至冇乜。啊係喎，冇乜斷。唔係嗱，錯啦！我跟 Adam 老師上咗一堂咧，其實有呢啲咧細細粒咧，其實都係唔許可㗎，即係都要剪得好靚㗎咯。哦，唔該你啊，太好啦，有啲大師喺度。小朋友已經大師啦，已經。呢個應該半個鐘到，應該就搞掂。估唔到 Billy 嘅第一次就咁喺度俾咗我。俾咗 Sui。估唔到。有困難嗎？冇嘅，一定要扮冇呢個時候。同人講，我第一次砌Gundam就喺Gundam Base砌，話幾型。其實都威，即係覺得自己型咗。我Gundam學院出身嘅。你Gundam Base出嚟㗎。我型到黐線，即刻成件事。你可唔可以溝女嘅時候用呢招咧？其實。哇！勁中意病咯，即係勁似人哋嗰啲鉗撚嗰啲咧。但係我想講咧，咁容易咧，令到啲人真係會有興趣咯。即係一開始你玩嗰啲好難嗰啲咧，靚。呢個真。係成件事係我諗係。覺得冇咁難咯。我啱啱開始嗰陣時覺得係，其實就唔會話砌唔到嘅，但係就會好心淡，好心。估唔到要砌咁耐，就會冇耐性咯。雖然佢話就話係唔使用剪嚟剪啦，但係其實唔用剪嚟剪咧，都真係會有啲粒粒嘅瑕疵喺度。係啊，其實我係覺得要用剪嚟剪。啲人會話我啊，喂咁求其嘅你呢個人，會唔會咁樣咧？冇嘅，新手都係玩下。唔會俾人公審㗎嘛？我未俾人公審過。你好啊嘛，你砌到。即刻唔敢講係嘛？都好好喎，有啲地方係避免你錯嘅，即係佢有啲左右倒轉嘅啫，佢特登會整多少少咧，等你避免你嘅失誤喎。你仲砌快過我嘅點解？呢益啊，我都話我呢益嘅啦。真係有啲咧，有啲智慧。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砌埋個頭就完啦。我睇下可唔可以砌得埋個頭先。
哇！呢啲配件細粒到啊，真係唔見咗咧，都唔知點算。係㗎，唔見咗就要再去買部件㗎啦，係好麻煩㗎。就係因為你冇咗一粒，跟住就從此就真係係有啲部件係特別難揾㗎咯。如果係啲冷門啲嗰啲，哇！連個頭都搞掂啦，天才啊！真係天才！我哋砌咗身咋，居然已經砌埋個頭啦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半成品。耶！好啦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我哋俾我翻去慢慢砌。撤離係啦，要翻去慢慢砌。好，幾開心喎！呢個第一次砌高達經驗。即刻想買多幾盒。係啊，我覺得之後可以取代你啦。喂，唔好咁啦，你翻去買多幾盒嚟砌得咁好玩。係 OK 嘅。OK 嘅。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我屋企有盒 Freedom 未開嘅。你係咪要邀請我去你屋企砌？Freedom， 我驚你喺我屋企留幾日喎，會留幾日嘅。香港呢個咧就相對上比較細啦，所以唔多唔少都係會有少少失望㗎。不過其實咧，我覺得裏邊都多嘢睇㗎，因為有大量砌好咗嘅高達啦，全部都砌得好靚，同埋仲可以睇到歷代嘅高達款式，令我感覺咧比較似係一個高達展覽嚟㗎，絕對係值得朝聖。而營業時間咧就係由朝早嘅11點至到下午嘅8點，係準時閂門㗎。我真係好後悔冇早啲去啊！今日就行到呢度啦。係啦，我覺得中意高達嘅朋友係一定要嚟㗎。好多嘢值得你睇。係因為真係好多完成品啦，好多砌完嘅嘢可以即刻睇到。同埋呢部等身嘅呢個 Gundam Base 顏色都幾型。你睇下先，佢係高過我㗎喎，係嘛？佢睇咗高踭鞋啫。1.8米冇記錯嘅話。咁即係高過我添喎。係啊，係真係幾高。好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就過嚟呢個啟德雙子匯2期8樓。好啦，今日多謝 Billy 同我一齊砌高達。耶，初體驗。好啦，大家有興趣就自己過嚟啦，呢度雙子匯咁啊8樓咁啊過嚟呢個 Gundam Base 啦，咁啊有興趣睇多啲模型嘢嘅就記得睇 Suri 啦。或者睇 Billy 啦 ，Billy 之後都會砌，好似係。誒，咁樣屈咗？係，聽講係，啱啱有證據㗎，講出嚟。咁大家中意睇就訂閱啦，咁啊 share 呢條片啦。咁大家中意玩 Gundam嘅就記得嚟到啦，下次見。拜拜。